係小姐，係阻咗你啊！我想問下你咧，你有冇試過因為沉迷上網而影響學業啊？有啊，仲試過好長一段時間添。係啊，咁你係咪嗰陣時會經常都係諗住上網㗎？會咯，會即係日日踎喺屋企上網，連學都唔返咯，就真係。哦，咁你後尾點樣解決咧？就出去旅遊啊，或者係去其他地方玩一玩啊，遠離電腦一段時間，之後再返嚟就會好返好多咯。哦，咁樣。咁如果你嘅朋友都沉迷上網嘅話，咁你會點樣去勸喻佢咧？如果我有朋友沉迷上網嘅話，我會勸佢即係揾啲其他嘅興趣啊，或者係拉佢同我一齊去旅遊咯。哦，即係同你一齊去旅行啊嘛？係啊。哦，咁如果我有沉迷上網，你可唔可以請我去旅行啊？得，冇問題。好，多謝你。